大家都認識你係做演員啦，咁但係其實你細個嘅志願係做啲咩嘅咧？我曾經寫過一篇文章，就係講我的志願嘅。咁其實細個咧，我哋嗰個年代，尤其是我係50年代出世噶嘛。咁我叫做大啲要寫我的志願嘅時候咧，就60年代啦。60年代嘅時候咧，其實係嗰個通訊係唔發達噶嘛。我哋除咗聽收音機同埋睇報紙之外，我哋係基本上冇其他途徑去知道外邊嘅世界係點嘅。咁所以嗰陣寫親我的志願咧，大部分同學都係警察啦、消防啦、醫生啦、律師啦，呢啲聽講話揾到錢啊嘛，就係咁咯。咁我當時都係嘅，但係其實都係人寫我寫嘅啫。咁我其實完全對話劇係未有認識，對做戲都未有認識，所以嗰陣係根本冇諗過話我會做戲，就係咁咯。即係嗰陣時其實都係嗰啲警察啊，係啊，警察啊、律師啊、醫生啊嗰啲咁嘢咯。因為嗰啲你係喺生活上會經常接觸到啊嘛。除此之外，你點識？有會計師㗎，原來有測量師啊、建築師唔識啊，係咪先？即係唔係我哋嗰個年代嗰個年紀可以認識到嘅範圍？即係除非你有親朋戚友做呢啲嘅啫，但係我哋都係窮人，我哋唔識得呢啲人，就係咁咯。咁你記唔記得你第一次接觸話劇或者舞台劇，即係睇嘅時候係咩情況之下嘅咧？我第一次睇舞台劇已經係應該係75年啦。75年，咁係因為我喺浸會上鐘景輝先生嘅堂，咁佢嗰個叫做 Acting and Directing。咁咧佢就即係每個禮拜上2個鐘嘅啫，逢禮拜六下晝上2個鐘。咁佢就會講一啲簡單嘅戲劇史啦，咁又教下我哋演戲啊，點樣去即係演咗之後，我哋又人哋演，我哋又點樣去睇個戲，點樣去認識，點樣去批評。咁然後上下突然間就有一班浸會嘅師兄師姐就喺大專會堂嗰度做過戲，咁佢話你哋去睇啦，睇完寫個觀後感翻嚟啦，咁咯。咁嗰次係我真係第一次睇話劇，之前我完全冇睇過話劇。記唔記得係咩戲咧？唔記得啦，唔記得啦。但係好得意嘅就淨係睇究竟嗰度嗰條柱係咪好似有少少多餘啊？即係嗰陣睇嘢就係咁睇咯嚇，即係其實根本唔識睇嘅嚇，就係咁咯。但係你未睇過舞台劇，又點會剔阿 King Sir 呢個 course 嘅咧？好奇怪嘅，我中5嘅時候，我第一次踏上舞台。我即係反而係做戲先過睇嘅。我第一次踏上舞台，點解我會踏上舞台咧？嗰一年學校聖誕節學校話你哋每一個級每一個方就搞一個 function 出嚟。咁喺聖誕聯歡會咁啊上台表演啦咁當年我哋成班同學真係唔知做咩好，咁失驚無神有個話去做戲啊，好啊，咁啊做戲，咁做咩戲啊？選美啊，搞選美咁，好啊，咁啊跟住咁唔知點解就選咗我做司儀咯，即係做選美會嘅司儀，咁即係話其實。我係由頭到尾都喺個台嗰度，咁嗰次係第一次踏上台板，其實之前都上過嘅，不過演講比賽，但係嗰次係驚到嘅咧天旋地轉嘅。但係跟住嗰一次我去叫做搭台板，叫做搞戲啦，咁其實即係玩嘅啫。我係喺個台嗰度成
幾個字啦，我諗起碼有10幾20分鐘啦。我係一啲都唔驚啊！我一啲都唔驚，而且我玩得好開心。咁其實之後我又冇再掂過㗎咯喎。我又冇再接觸過話劇喎。又其實嗰次都係玩，真係純粹係玩嘅啫。咁但係玩得好開心，又一啲都唔緊張。咁我諗係植咗個苗喺度。即係當時我真係冇諗過我會做戲咯。咁然後到嗰年畢業之後做咩好咧？因為其實我會考成績又唔係幾好。咁啊喺度諗，不如考訓練班啦，電視台訓練班啦。即係都覺得好玩㗎，即係覺得係做戲好玩㗎啦，所以佢係啩？我咁啊，總之係樣樣都試下啦，咁咪走去考咯。咁即係其實都差唔多爭啲考到㗎啦，考到即係幾千人去報名，西剩60幾人，我去 in 嘅時候，最後係收40人，我就係40人以外咯。咁總之考唔到啦，總之考唔到咁跟住我就入浸會啦。咁好唔知咧，好順理成章就有得讀戲劇啊，咁咪去讀下咯。咁係唔知點解，即係好似俾呢樣嘢拉住我走。我自己係從來都冇諗過。但係你有冇諗過，譬如會入電視台就係即係做明星㗎咯喎？咁做演員咯，做演員咯，冇諗住做明星㗎。我諗係點解我要即係呢樣嘢係一個好有趣嘅，即係我就冇諗過要去考訓練，即係呢個好有趣。可能就係因為我嗰次搭台板，我係一啲都唔驚咯。就覺得呢樣嘢我覺得好有趣咯。係啊，所以就係話可能係命運嘅安排。我係無意中接觸到呢樣嘢，而呢樣嘢令到我覺得好有趣，然後佢無形中喺度拉住我走。係啊。咁就其實鐘景輝先生嘅堂咧唔係好多㗎咋，即係一個禮拜上2個鐘，然後我上到第2年已經冇㗎啦，因為佢一個叫做即係第1年嘅初級，第2年就高級㗎啦，咁啊學完就冇㗎啦。咁啊，亦都唔係話要有啲咩安排演出咁樣嘅喎，純粹一個 course 咁樣。有啲 assignment 咯，即係每一次上完堂就話嗱，你同你咁啊，你哋做一個咩片段咁樣，佢會講一啲劇本出嚟，咁然後即係你兩個做兄弟，你演乜嘢咁樣？咁你兩個自己搞掂㗎啦，你可以去揾一個導演或者你自導自演。咁然後下一個禮拜翻嚟演俾佢睇，咁佢就一路睇，然後佢就一路講佢嘅評語啊，咁啊大家聽咯，咁喺從中學習咯，就係咁嘅咋。咁但係嗰陣時一齊上堂嗰啲，仲有冇啲仲喺個劇界嗰度？而家仲活躍嘅話，之前都活躍過嘅咧？應該冇。應該冇。啲演出係咪係會喺大專會堂即係演出㗎？你講我哋嗰啲 assignment？ 我未去過大專會堂演。assignment 就應該係即係 teamwork，即係啲 teamwork 嚟㗎嘛。好似而家 APA 咁樣，大家同學係啦，一個禮拜之後跟住要冇錯啦，係啊，嗰啲 teamwork 嚟啫嘛，係上堂嘅時候演咯，喺嗰個上堂嘅地方演。